哇！真係黐線嘅，咁靚嘅光景，獨棟別墅啊，總價105萬，而且送埋咁大嘅平台，4層嘅別墅，仲有停車位俾你。嗱，係咪聽到各大嘅網絡宣傳都係咁講呢？咁啊，今日呢，阿乜就過嚟到現場，幫大家去拆解呢啲所謂嘅黑中介啦、黑宣傳啦、啲套路啦。嗱，咁我哋揾個地方坐低，欣賞啲慢慢講。嗱，咁呢個屋苑咧就係位於中山板湖鎮嘅呢個濱江路啦，普羅旺斯嘅。咁呢個屋苑咧係分為6期開發嘅，咁1、2期咧都係別墅。咁之前係賣得幾好嘅，因為咧第一我哋嘅光景咧，的確係靚嘅仲有就係我哋嘅呢個開發商佢做咗呢個風格比較偏歐式，即係外國嘅一個風格啦。令到呢一邊係比較稀缺少有嘅。所以當時係1期係非常之受歡迎賣晒，咁到2期咧就慢啲啦。咁賣到19年嗰陣時都好賣嘅。當時又新淨啦，路新淨啦，同埋屋苑啱起好又新淨啦。咁可以睇到成個園林，包括而家嚟講，你行喺入邊比較清靜，可能嘅原因咧都會好舒服嘅。當然佢會有翻啲下層啦。咁佢18年已經係收樓㗎啦，1、2期都係18年收樓㗎啦。咁15年嗰陣時就開始起啦，16年就開賣啦1期啦。咁呢個已經其實係有翻啲歷史㗎啦，10年左右㗎啦。所以有啲地方係下層嘅，因為地基嘅原因啦。咁當然個主體咧都有啲我見到係有開裂嘅。當然我講呢啲可能都係缺點啦。咁點解我哋今期咧要去講翻呢個屋苑咧？因為前排時間啦，我哋去推出105萬，然之後咧買到咁靚屋苑，望江，哇送平台4層，係嘛？其實咁我哋就可能後期嘅多數都會拍翻呢啲真實嘅片俾大家睇，因為我哋本身就唔係話好廣泛會拍 YouTube， 所以都係想我哋一路嘅初心就係想實實在在咁去做翻我哋想做嘅嘢啦，同埋我哋都會做翻好多老客戶介紹啦，即係同我哋買咗，然之後介紹朋友認可我哋噶啦。因為我哋想係唔單止你買樓嗰一刻冇買錯樓，更重要就係後期你所辦嘅手續啦，或者甚至係到交樓之後啦、居住證啦，一系列我哋都係一手包辦嘅，幫佢做晒，買車都係，所以我哋嘅初心就係令大家過嚟買樓咧，會開心買樓，住落都開心，後期咧亦都真係收到樓，亦都唔會俾人哋買貴，呢個係我哋嘅初心。所以我哋我後期拍個片可能會偏多向呢一種去拆解，俾大家睇到真實嘅一面，即係唔係話睇網絡 Facebook 啦、視頻號啦、抖音啦，會睇到小紅書啦，更多虛假嘅信息。咁佢真實係點樣咧？價格咧面積咧，同埋佢首期咧同埋即係冇俾啲黑心經紀水你上嚟，呃你上嚟，然之後咧現場就去硬 sell 你、黑 sell 你或者唔買就掉你喺路嗰度，各種各樣嘅一啲唔愉快嘅嘢啦咁如果係中意我哋呢種風格嘅咁，可以俾翻個like 我哋啦，同埋咧訂閱翻我哋呢個 channel 嘅，我哋就正式開始。咁呢個屋苑咧可以睇到呢邊咧係呢個戶型咧係單邊位嚟嘅，所以咧佢先有咁大嘅呢個平台。單邊位嘅意思就係，因為佢都係連排嘅即係好有4、5套係連埋一齊嘅。咁呢個單邊位就係呢邊已經冇啦，所以佢個空間係會大啲嘅，同樣都會貴啲啦。好似呢一邊，咁佢下邊咧就係我哋嘅停車位，同埋咧嗰邊入戶嘅一個你可以做翻花園都可以嘅。咁我哋呢個位置下邊係咩咧？就係我哋嘅商鋪一條街嘅商鋪，所以唔係屬於我哋嘅，即係就算我哋買呢一套落嚟咧，都唔係屬於我哋嘅，佢係屬於出邊商鋪，係獨立嘅房產證。咁我哋望江呢邊咧係朝北向嘅。咁早期推介咩105萬就可以買到咁靚光景啦，咁樣屋苑啦。我見到好多即係 Facebook 嗰啲肯定係假㗎啦，嗰啲視頻號肯定係假嘅。但係咧，我見到甚至係 YouTube
嘅呢個頻道都有人咁虛假啊！呢個就係105萬啊！咁而家咧仲有幾套係115萬啊，但係唔係呢一度，佢係屬於嗰邊臨街靠路邊，然之後冇光景，門口咧係朝西嘅啊！咁佢係3層，咁佢面積咧係168平，咁下邊係有個停車位啦，上到2樓，然之後咧就係呢個飯廳客廳啦，啊，即係佢1樓就係等於係2樓嚟嘅隔空嘅，因為佢嘅真正1樓咧係對隔離嘅商鋪，即係路邊嗰個商鋪，所以佢喺商鋪上邊嚟嘅。咁佢2樓先係開始房間，3樓房間，一共係3個房間嘅。咁呢種咧而家仲有幾套係115萬，咁佢樓下有商鋪嘅。咁而家我都講翻啦，咁佢有咩缺點咧？呢個位置首先佢係離市區會比較偏遠啦，啊，離市區比較偏遠嘅。咁呢啲商鋪，就算你買到呢個單邊位都好，下邊一旦佢後期個商鋪係做嗰啲餐飲嘅，佢個可能好多人喺度食飯，嘈到我當佢嘈到10點11點，你會好嘈啊！嗰個排煙你先唔講啦，佢應該唔會直接排呢度嘅，有排煙管嘅，所以你要食埋下邊嘅嗰個熱，即係嗰個煙氣啦，啊，即係好嘈啦，好多雜音啦，啊，所以有呢一個好大嘅缺點喺度嘅。當然呢個光景係舒服嘅，但係佢係門口係朝南，然之後呢邊露台係朝北，啊，咁仲有呢個啱先講嘅。咁第二咧就會舊咗啲啦，因為佢嘅日字率呢邊咧就應該係3成，啊3成，即係好低嘅日字率。咁你入邊咧亦都係，即係你少人入住咧，晚黑會可能會黑掹掹嗰種嘅。當然佢個價咧係屬於性價比高啦。如果你話115萬賣到3層嘅一個，即係可以話係別墅啦。即係就算細都好，168平，佢都係屬於別墅。咁我覺得如果對比翻住宅咧，有啲人中意別墅喎，好似聽落都高端高大上啲嘅。咁呢一套如果係而家剩翻呢一種213平嘅咧，係賣到250萬左右嘅，250萬左右嘅。但係望江呢邊咧就有2套喺中間位，喺中間位唔係單邊位啊。咁佢個真實嘅位置啦、價格啦，都同大家講啦。仲有佢商鋪下邊嘅係商鋪嚟嘅，可能後期會令到你即係佢做餐飲嘅話就非常之不適啦。如果係做嗰啲咖啡廳就會比較好啦。啊，咁佢呢度咧其實就係我哋1樓嚟嘅，但係咧我哋需要上到2樓嗱。我哋下邊呢邊咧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停車位啦，呢度停車嘅。咁右手邊就係我哋嘅細花園啊，右手邊。咁我哋呢度先係我哋嘅1樓啊，我哋嘅呢度如果係落去咧，等於係我哋嘅泊車位啦，有比較大嘅空間，可以泊2-3部車嘅。咁我哋上去上邊帶大家睇翻佢嘅房間。其實拍呢條片咧，我哋唔係話主要去即係去分享佢咩戶型。或者係佢個示範單位係點，有咩洗手間呢度又點又點，即係我覺得呢嘢大家都拍咗啦，拍得太多啦，所以我慢慢想轉翻去幫大家拍啲可能好多人冇講到嘅或甚至係好多虛假嘅去令大家去另一個方面去了解呢個屋苑啦。嗱呢邊咧可以睇到屋苑就係山水印象山水印象，咁而家都比較熱銷嗰個大平層，即係2套98啦，打通嘅140萬左右，可以賣到2套打通咗，然之後望住呢個光景嘅對面咧就係成個板庫嘅一個投資咗1000億嘅一啲企業咁亦都係講做企業啦，可以見到都係有好多企業喺度起緊公司嘅。咁佢係分開兩邊咧，南北一戶嘅，都係要帶露台套間嚟嘅，帶洗手間嘅，帶洗手間嘅。咁我哋上3樓，包括咧佢呢啲牆身咧已經開始裂啦，
呢個問題就會比較嚴重嚇。唔單止呢度，我睇到其他都會有啊。咁仲有就係路面下層咧，其實呢個問題亦都唔可以話好嚴重。點解咧？因為佢個主體基礎打樁，佢係打呢個屋苑，包括咧有啲靠沿即係沿海啊，或者啲新小區佢如果係個品質麻麻啦，即係個開發商冇花更多資金去做呢個路面嘅話，全部幾年後都會下沉嘅。咁所以你買樓嗰陣時，點解有啲會揾翻啲信得過嘅開發商，佢又會貴啲咧？可能佢個路面啊、園林啊都會做翻地基，咁後期唔會話你住幾年到處沉晒，係嘛？咁成個城市面、成個小區嘅面貌你降分㗎，你後期賣出去呢個品質點賣得出手啊？住落你都睇到都唔開心啦，係嘛？嗱，咁呢度咧就係佢個頂樓4樓有咁大嘅露台。其實空間嚟講，如果你話呢度呢一套賣緊係250萬左右，一個別墅望住江嘅唔貴啊，講真話唔貴。嗱，呢度上邊咧就係一個大套間啦，衣帽間，然之後咧呢邊係朝南嘅，咁呢度咧就係個洗手間啊，沖涼房，你可以擺埋浴缸都得嘅。咁呢度衣帽間都夠大啦，你可以做 U 字型就得啦啊。如果要保留露台嘅咧，就可能做 U 字型就唔得啦。但你可以呢邊做一排，呢邊都可以做一排嘅。嗱，呢個屋苑咧帶大家參觀完大致咁啦，因為我主要都唔係想話啊啲咩戶型，有咩餐廳，有咩廚房，咁都係想同大家分享翻啲真實嘅嘢啊。咁我哋而家再帶大家去睇翻佢嘅一個路面。嗱，呢度咧佢就係我哋啱先睇嘅呢一棟啦，4層嘅。咁右手邊咧就係自己嘅一個小花園啦，係嘛？自己嘅一個小花園，咁可能要即係呢個花園咧，你自己做咧，可以喺呢度做開，喺呢度行入去嘅，啊，自己即係呢個獨棟嘅好處都可以自己好多嘅一個製造空間啦，啊，自己去裝修。咁呢個斜坡咧，我覺得有啲高啦，好高，特別係有水嘅話，有啲滑啊。咁呢個位置就係泊車嘅，咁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係1樓泊車嘅，咁你可以到入邊，所以可以泊好多台車嘅。同埋咧，你如果車少嘅，你可以做翻好似咁做一個會所啦，啊，一個 K 房又好啦。咁然之後呢邊先泊1、2部車，因為路邊都可以泊噶嘛，啊，所以睇翻你自己去設計啦呢樣嘢，啊。咁佢嗱，你可以睇到。佢出邊嘅外牆面可能呢度有啲裝修啦，同埋呢度未住啦，就會形成佢睇起來咧就好舊舊殘殘咁嘅。你包括咧我啱先講嘅呢啲外，即係佢都會有下層啊呢個位置，係嘛？即係佢嘅我哋自己入住嗰啲啊，裝修嗰啲啊，佢都會有下層嗰個睇得到，好明顯㗎啦。如果你齋睇呢個外立面啊，睇嗰啲視頻啊，會好靚好靚嘅。咁呢啲係裝修咗㗎啦，你睇唔出啦。啊，呢啲嗱，如果你自己用心去打造嗰啲咧，你就同唔裝修啊。所以呢個屋靚唔靚，其實睇翻自己點去保養。嗱，你可以睇入嚟，睇少少嚇，可以睇到啲地面咧，全部痕晒。睇到嗎？偷偷睇一下 OK 啦。所以佢呢個早期係完全冇做地基嘅。啊，呢啲地方，因為呢啲咧佢未起啊嘛，未起嘅話你睇唔出嘅。啊，未起睇唔出嘅。如果起咗咧，嗱，你睇到嗰個呢個圍牆。睇到嘛？呢個圍牆全部開裂嘅，全部開裂，即係佢個地基係全部係冧咗嘅，啊，所以成個屋苑可能品質嚟講，開發商就注重喺嗰個外牆
外立面，外立面即係嗰個外表去吸引你，內在嘅嘢咧應該係成本啊各方面少爭咗啲嚇，因為可以睇到啲屋嘅牆身唔單止示範單位，我先睇咗幾間都有啲開裂啦，即係啲牆啦，呢啲係好嚴重嘅，呢啲包括呢啲下層啊，到處下層係非常之嚴重嘅嚇。呢個我哋應該要放細聲咗咧，有啲係人哋屋企啦，有啲係始終都係唔好嘅。包括呢條片放上去咧嚇，可能開發商即刻揾我啦啊。咁呢啲布料嚟講嗱，好似呢啲，因為人哋住緊㗎啦，所以就睇一睇 OK 啦嗱。包括呢啲全部都係嘅。咁我哋做呢如果係真係去拍翻每個屋苑佢嘅呢啲缺點啊，真係畫開俾大家去睇咧，可能好多開發商會揾我哋嘅啊，同埋呢啲片可能會保存唔耐，可能好快會下架，或者係我哋呢條路可能都行唔長，因為可能會對開發商啊、同行啊，即係會影響都好大嘅。如果係咁去拍啊，後期嘅話，如果有開發商揾我哋再下架啦，或者會唔好講咁多啦，講翻啲經紀嘅廣告套路就 OK 啦，俾大家知。咁呢個出邊嘅商鋪咧就唔去影啦，因為片太長嘅原因佢好似啱先我哋睇個車位，其實好短㗎咋呢度咧就都係一期嘅第二排啦。佢如果係即係多人住咧，其實呢種小矮層咧、3層咧係好舒服嘅。呢邊都係啲而家我哋剩翻嗰啲即係200平啦，好似嗰個示範單位嗰啲啦，210幾平嘅，咁都係呢一種，即係喺中間位。但係佢有咩好處咧？嗱，如果係望江嗰邊嘅，佢係4層嘅，但係咧佢1樓咧，我哋嘅記得嘛？我哋嘅門口喺嗰邊上嘅。咁嗰邊上嗰陣時咧，下邊可能喺呢一節咧開始咧，1樓咧就係望江邊嗰邊嘅一個商鋪啦，已經即係前邊呢一嚿已經唔係我哋嘅。咁佢如果喺中間嘅咧，前花園可以泊車，後花園咧即係可以攞嚟用嗱，佢有前後花園，即係成棟都係我哋自己嘅前後花園成棟都係我哋自己嘅。咁嗰個江邊，佢有江邊嘅景觀可能靚啲，但係咧佢就望江嗰邊嘅1樓咧就唔係我哋自己嘅，只有車庫車庫，即係南邊入門位係車庫嘅。咁佢呢啲地方咧就可以睇到全部個地基塌晒，包括出隔離啦全部都係咁嘅。咁呢啲地基全部冧晒嘅。咁因為擺咗成10年啦，仲有就係你可以睇，即係啱先都睇到啦。我包括睇過幾個單位都好，佢啲牆身啊都有開裂啦。咁如果嗰個地基嘅話，就係基本上係每一套屋苑，包括之前早買嘅，佢都係往下沉噶啦，非常之嚴重嘅咁可能呢啲。如果你係唔知嘅早期，因為早期啱起好，肯定係靚噶啦。你唔知嘅，咁你可能佈置個小區，成個花園好靚，花咗幾十萬去精心打造嘅話，住咗幾年冧晒嘅話，真係好苦惱嗰種當然而家如果知道你再買入咧，你唔想佢冧咧，就將呢啲全部拆晒自己去做，因為佢成棟樓咧有咗基礎，但係咧佢周邊牆身花園都係冇基礎嘅即係冇呢個硬底化啦，所以幾年之後全部爛晒嘅包括而家好多屋苑啦、好多小區啦都係咁嘅所以點解大家會揾翻啲央企啦或者品質好嘅啦，佢會做翻硬化啦或者跳高啦花咗金錢去睇你，即係放喺地面可能你睇唔到嘅嘢。咁可能呢度佢就將啲錢放喺呢個外立面啦，俾你睇到成個歐風啦，風格會獨特啲啦，吸引你啦，入邊嗰啲咧就睇唔到嘅咧就冇花心思啦，所以呢個品質係麻麻嘅啫，咁我哋始終咧就係保住初心去拍翻呢啲開發商嘅啲情況啦，
即係小區嘅品質啦，同埋黑新經紀嘅一啲虛假廣告嚇、虛假嘅宣傳Facebook 啊、視頻號啊、抖音而家滿天飛嘅虛假宣傳、價格啦、位置啦全部係假嘅。咁我哋就會拍翻呢啲真實嘅俾大家知啦。所以想唔俾套路嘅，或者唔想俾人哋水上嚟白走一趟嘅，真真實實了解到價錢、位置、品質嘅，可以關注我哋呢個頻道啦。後期我都會以呢種方式去幫大家拍翻呢啲真實嘅一啲片俾大家睇嘅。上方嘅電話咧606899697都可以直接打電話或者 WhatsApp 同號嘅，可以 WhatsApp 到我嘅。咁微信亦都可以掃掃我哋嘅 QR code。咁我哋呢個出佬咧，想睇下一期咧就要訂閱啦，訂閱我哋下一期先可以第一時間咧推送到俾你嘅。咁我哋下一期嘅節目咧再見啦，拜拜。